今日係2025年6月9日，我係上岸塘山，首先去獅子亭先。好啦，而家上咗嚟瑞和路啊，我起步啦，係嘛？去咗獅子亭先。今次落早一個站，響瑞和路一路行到尾就係獅子亭啦。哇！越佢行咗去。周遠，而家到獅子亭啦。哇！以前好空曠，乜都冇啊，而家起滿晒樓。好，喺度擺低嘢先，然後出去。呢度就喺獅子亭望翻落沙田啊，睇下發展得幾緊要。河兩邊起滿晒樓。而家由獅子亭航拍飛去，睇下獅子亭後邊起咗幾多樓。而家飛咗出去，360度望翻沙田。咁樣航拍望出去咧，完全冇嘢阻啊！可以好清楚360度睇咗成個沙田，每一個角度完全冇啲樹啊嗰啲嘢阻住，非常清澈啊！一望無際。你睇下沿住山坡一路起幾多樓，一路起上個山頂喎。好啦，話咁快翻嚟個獅子亭啦。好啦，望完而家飛翻嚟走啦。啊，條路全部石屎路，好似暫時咯，係嘛？又多樹蔭喎呢度。幾好喎！係啊，呢個郊遊徑啊！今日已經行咗112個山頭啦。哦，過橋，哇，過橋啊！呢度有條橋啊，係啊。呢個配水庫。啊！呢有牌喎，呢個咩徑啊？好啊，民政事務。哦，起嘅幾時？真係起得好靚喎，攞石鋪成咁靚嘅。呢條就係沙田郊野徑啦。夏天行呢度正啊！嗬，好多樹蔭喎，條路又靚。冇啦，過埋呢個山，跟住落山噶啦。啱啊，我哋倒轉嚟行。呢度捷徑啊，而家上山頂。哇，整得好幾好喎！有啲似大陸嗰啲行山徑，好多樹蔭。哦，行得咁快嘅，係啦，行啦。
真係好乜點曬喎嚇！沿途唔好曬啫，但出邊就嚇幾曬。但係呢度曬又好景喎，可以望到沙田係嘛？係啊，沙田大會堂啊！而家我哋去道風山，好舒服啊！今日係嘛？一拉又唔曬，係啊，真係好舒服啊！啲路你要行快啲噶咯慢慢嚟啦。喎，就快到噶咯，好短，有6 K 嘅啫喎，全程。嗯？你話點行咪點行咯。啲樹林幾靚係嘛？行翻泥路啦，冇晒石屎路啦。係咪好多人行啊？今日禮拜一都咁多人行。就呢度咩？就係呢度啊，落翻去。唔知喎。哇！幾快到道風山喎。係咯。又話俾阿先年。道風山淨土園，而家嚟到信義會中神學院啦。今次我哋唔係由呢度落，係由友愛村落去銅鑼灣。而家沿住道風山道落山啦。道風山道。呢個就友愛村嘅。呢度友愛村唔係咁多人住，而且係單程路啊，上落唔方便。呢度咯喎。差唔多咯，聽到有車聲喎。到啦。銅鑼灣啦，到咗。好啦，出去啦。我而家翻出嚟啊，就呢條路口翻出嚟嘅。哦，原來呢個1號雲頂，知啦。呢個咩路啊？呢條叫美田路。哦，美田路咯。美田路上。路都唔識行。好啦，去到美林啦，美林村。呢度上啊。係啊，呢度上啦。而家我哋環過大圍嘅明渠，今日嘅難度係屬於2星啫，全長5.2公里，用咗1個鐘頭零48分鐘，最高上到255米。多謝收睇，歡迎訂閱，再見。